樣樣都話唔得唔得，呢度門又閂咗，嗰度門閂咗，咁你咁啊激起民憤嘅咋？咁政府好定第三個階段，佢一定要攞個方案出嚟噶嘛？嗯，嚇、啊，第三階段佢一定要出方案嘅，咁就變咗落咗。你可能啲方案聚焦到啫，但睇完張德江之後咧，曬啲味道我都擔心。係啦，所以係啦，啲門可能仲有啲虛位嘅，係咪仲？早餐得唔得啊？嚇，傾唔傾到啊？而家等緊啲早餐有望啲啦，下個禮拜有早餐，呢個禮拜啊。十一點唔食早餐啊，等食啊。係啦，多謝曬我哋嘉賓，多謝曬我哋觀眾打電話嚟嘅。收完翻嚟之後，馬上做個評論，一陣見。第一名是你的心情有没有跟他们一样这么紧张，用你的行动表达意见，还有机会赢取 BOSS 二罩式耳机，只是在 Now 芒果台我是歌手节目直播期间，用遥控器按绿色掣投选我最力撑的歌手，记住在我是歌手投票啊。如果可以，阿米拉想问你一个问题，可惜佢唔得，佢唔系受制于任何嘅嘢，而系佢太虚弱啦。阿米拉已经无力再问、再谂，有边个可以帮到佢？如果阿米拉冇你，你会伸出援手吗？请帮助好似阿米拉一样嘅小朋友，简单嘅一个动作，一个电话。每月$50就可以令他们得到温饱，使他们充满生气。你愿意看着软弱无力的阿米拉继续受苦吗？每月捐出$50，请直接电21809332或发短信 save5-508506，亦可浏览救助儿童会网页。同根同心，助孩子改变一生。What really differentiates sexual and the sexual platforms? That 啲網民話咧，頭先嗰個阿米拉嗰個宣傳片咧，令人聯想起咧嗰個自己嘅親人。在病床挣扎一段时间呢，然后去世。那些网民说不会捐钱到这里，宁愿捐钱给我，无捐那些或者其他国际的慈善机构。那些网民说他是想比如那个烟灰缸那兜先搞点什么旁述配音，令人联想起自己亲人去世。譬如有啲聯想到最頭係，如果你唔捐錢俾呢啲假新聞咧，咁就假冒醫德，整死你啲親人咁，最後聯想到咁。咁所以我哋唔好，我都贊成係啲網民係唔好捐錢去呢啲慈善機構。你大家出嗰啲廣告宣傳片嗰啲全部唔好捐，淨係捐去我冇捐嗰啲慈善機構。同埋國際嗰啲有信譽嗰啲慈善機構代言嗰啲，因為佢哋香港呢啲全部都係攞咗人民啲捐款之後，我哋做行政費，就唔係捐俾啲需要幫助嘅人或者兒童，佢我哋做行政費出廣告之餘。